主觀，袁文俊、陳潔平主持。Shirley 咁投資一定係有3個英文字母咧，成日都講嘅 ROI，Return on Investment。咁我想問下你一生人之中咧，你覺得你邊一個投資咧回報係最不菲嘅咧？其實我覺得唔會話特別一樣嘢去做一個投資啦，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即係樣樣嘢一定要學，唔怕去學。因為事實上我而家做緊嘢同我之前做嘅嘢咧係完全唔同嘅。就算我讀書，我係讀電腦同埋日文啦，我出嚟做嘅嘢都做咗10幾年啦，嗰陣時完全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其實對我自己嚟講，我覺得對我自己嘅投資咧就係學到老做到老。咁一直去即係吸收多啲，對我自己會係一個即係人生上邊可能係一個投資咯。係，我哋頭先都講過啦，今次我哋嘅主題係 reinvent yourself 咧，重新塑造自己咧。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嘣一聲？你話唔係嘣一聲，係醖釀咗好耐，走咗去即係發展做蛋糕啊、cupcake 呢個 business？其實係我覺得都算係一啲機緣巧合啦。咁我都喺之前嗰份工做咗10多年啦。咁我就覺得唔係話唔開心咪掟蛋糕啊嘛。要做自己做嘅蛋糕嚟掟開心啲。係，因為我其實之前即係當玩下有幫人做嘅，咁但係唔係真係話好認真啊，去宣傳又點樣，純粹係朋友介紹咁樣去做啦。咁但係之後我啲朋友就話不如你都做得好好，咁不如你去試下開間鋪幫人做啦。咁啱某個廣場嗰度又有個位係俾我做一個 pop up 嘅形式，可以去試下。咁一開咁又好似反應好好，因為我做嘅嘢比較特別啦，唔係普通嘅 cupcake。咁就好似即係越嚟越多人去知個品牌啦，咁就好似又翻唔到轉頭啦，咁所以就決定咗不如認認真真去做呢一件事嘅。嗱，所以我又嘗試咁問你啊，你就好似講到其實都係 so happen 咁，就冇乜所謂咁。咁但係因為之前你份工其實即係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咁當時你都好年輕啦，即係能夠喺一個咁嘅職位，亦都喺個投資界咁樣。咁點放得低咧？即係我諗好多觀眾即係聽眾都可能會話：喂，如果我好似 Shirley 做到咁，我真係唔會整餅啊，唔做嗰份工係真係整餅啊咁。我想知當時你有冇一啲掙扎，因為話好 natural 嘅，即係定係話已經揾夠啊？係啊，會唔會咧？係掙扎好大，好大。可唔可以講少少俾我哋聽？即係最大掙扎係啲咩咧？咁最大嘅掙扎就係我係咪真係想放棄一個我 build 咗咁耐嘅一個對我嚟講嘅事業啦？咁亦都好熟悉晒周圍嘅環境，或者係認識咗都唔少嘅人咁樣。咁而我去做而家嗰行即係飲食啦，係完全一個對我嚟講係，因為就算我屋企人，我唔係太多朋友去做飲食，所以真係一樣好新，亦都係一個比較艱辛嘅一份工啦。對我嚟講，咁所以變咗就都掙扎咗一段時間嘅，係啦。咁但係呢，我自己就諗，我要去做好一件事，其實我係一定要有個心。咁而我喺之前嗰份工，我唔係唔中意，但係我覺得好似嗰個衝勁已經冇咗喺度，可能已經去咗一個 comfort zone， 做得太耐，日日都係做同一件事，我就變咗我覺得自己好似已經翻嚟又做呢樣，我已經好似好 casual 好舒服咁樣。我就覺得自己唔係學唔到嘢，但係學嘅嘢唔夠多，咁所以我就覺得不如嘗試下啦。咁喺呢度咧，我都想介紹下，即係 Peter Drucker 佢曾經講過點樣去管理自己 manage oneself。佢話咧，即係我哋作為一啲知識型嘅工作人士咧，knowledge workers， 佢話係我哋要find a way to place ourselves。即係正如阿 Shirley 你頭先講咧，就係要揾個位置俾自己，即係唔係話有個窿然後走去填，而係自己去創造一個自己嘅未來。咁另外咧，佢亦都講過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話原來我哋有時做嘢叻嗰樣嘢咧，同我哋嘅價值觀咧係可能有衝突嘅。咁佢原來講緊係30年代咧，佢原來係投資好叻嘅，佢係做投資銀行嘅，係一個 iBanker 嚟嘅。但係佢話呢樣嘢唔係佢自己最熱心嘅嘢，佢原來最中意，佢話發覺佢最中意係人，people。
即係點樣去同人分享啊，點樣去即係去推敲管理呢一個學科啊咁樣。咁我想問下你啦，你嘅 passion、你嘅熱誠、你嘅熱情喺邊度咧？你做得叻嘅同埋你最追求嗰樣嘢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其實即係我覺得我做金融嗰方面，即係唔係真係話做得差，但係我可能自己本身個熱誠真係未必一定喺嗰度咯。即係你叫我做呢件事，我可能可以做得好好，但係我係咪真係好中意金融咧？其實又唔係真係咯。咁所以變咗我讀書嗰陣時根本唔係諗住讀金融咯。係啦。咁我又想問下，當時你話都有掙扎，咁啊做緊嗰份工又做得好，不過有少少悶咁。嗱，積金好多朋友噶嘛，即係我都試過咧，曾經有時我都想退休唔做，哇！真係啲朋友就咁搞錯啊，咁就咁。咁當時你決定即係轉去你而家呢一個咁嘅事業嘅時候咧，有冇啲朋友即係哇，即係喂 Shirley 你唔好咁啦，即係如果我好似你咁，我一定唔會 make 個 decision 嘅，因為你大部分嘅朋友都話 Shirley 唔使驚，去我哋全力支持你嘅咁。其實我去做呢個決定，我又冇同朋友去傾我應唔應該去做，因為始終最了解自己嘅真係自己咯，自己想要啲咩嘅就算爹哋媽咪或者係先生咁樣都未必最了解我最好做得最好係乜嘢，我最中意係做啲咩，咁所以即係有同屋企人傾，但係朋友就可能有啲人會講過話你做都做得幾好啊，咁但係其實好多背後嘅嘢可能佢哋未諗得咁深入，佢哋唔會咁了解到，咁佢哋所俾嘅意見可能係只不過係一啲好表面嘅意見啊，咁所以變咗我就唔想令到自己好似好聽太多嘢就會自己中亂，咁所以我就自己做咗個。好似女女對你嘅影響鼓勵都好大喎，係嘛？女女都會㗎，其實因為好錫兩個女，咁所以變咗好多嘢都會為咗佢哋而做啦。咁而我初都有諗過我做呢個事業其實係咪會有多啲時間會陪啲女啊咁樣呢？或者係可以隨時因為自己做老闆，梗係中意返就返，唔返就唔返咁樣。咁但係其實真係完全唔係呢一件事啦。頭先 Shirley 你講到興趣啦，咁我亦都有啲朋友呢，就係話佢哋對某一樣嘢好有興趣，譬如佢對車有興趣到咧開埋車房，咁亦都有啲人咧係好中意飲唔同嘅酒嘅，咁啊開酒吧，咁就發覺原來事業同興趣咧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好多時啲人由嗰個興趣去驅使咧end up 咧係可能做嘢咧係即係做到好困難嘅。咁你開呢個餅店咧係興趣啊，定係話你真係覺得係一個事業計過晒數啊咁樣？其實我會話係事業咯，即係雖然我係對整蛋糕啊嗰啲係有興趣嘅，咁但係即係始終即係錢都唔係咁容易揾啊，咁我唔係真係想劈晒啲錢出去，因為你又要開間蛋糕個廚房啦，廚房有一筆嘅資金去即係處理啦，個即係裝修啊或者係爐具啊，跟住另外開實體鋪又要啲裝修費啊，咁樣要出牌費啊，咁樣嗰啲其實需要嘅資金都唔係真係話太少，咁所以變咗對我嚟講咧，我唔會覺得係一個為興趣，因為我玩嘅係啦，即係我爸爸可能唔係一個千萬富億萬富豪咁樣，咁所以我冇咁多錢可以去玩咯。所以我做每一件事，其實我真係諗過去認真去做。對我嚟講，而家呢一個就係我嘅事業。係你覺得點樣至做到好呢一盤生意咧？以前譬如話幫人投資咧，有啲咩異曲同工啊？或者之前你嗰啲經驗管理方面咧，有啲咩可以用得落去管理啲廚師啊，或者係買啲唔同嘅食料啊，點樣將啲嘢撈埋一齊啊咁樣？有冇啲乜嘢係可以用得翻落去？因為我之前都係對 retail 啦，咁我而家都係對 retail，咁但係雖然有啲唔同，但係我覺得要攞個心出嚟俾個客。即係唔可以話求其，我啲嘢 quality 一定要喺度，咁啲客先至會翻嚟咯。咁可能有陣時會諗住慳啲用啲差啲嘅料就會可能會整到一個蛋糕出嚟，咁但係其實有啲嘢真係食得出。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覺得一樣好重要嘅，因為其實之前都好 competitive 嘅做窩輪啦，咁所以變咗又係即係用個心出嚟，即係我覺得客係我嘅，好似係我個金錢啊，或者係我個呢個事業能夠成功嘅一個最大嘅推動力。管理跨時代。